呢度真係好環境喎。喂，峰哥，今日你生日咩？今日你生日啊嘛，帶你食餐你中意食嘅。嗱，今日嚟到獅山嘅呢間1號漁船海鮮飯店啊，喂，海鮮就啱你啦。哇，呢度停車方便到咧，嗌晒親戚朋友過嚟食都冇問題啊，仲要免費停車3個鐘喎。喂，好，賓至如歸啊！我呢度無論房間或者係大廳都環境一流，光線充足，咁樣食起上嚟先至食得舒服啊嘛。哇，呢隻鎮店之寶係嘛？係啊，阿拉斯加係鎮店之寶嚟嘅。咁呢隻點樣做法咧？避風塘我哋嘅招牌做法。喂，咁我哋2個人嘅話唔使食咁大隻蟹啦，係嘛？你整翻啲肉蟹得啦嚇。可以。即係唔係話我孤寒啊？咁你人仔細細搞個生日食人哋嘅鎮店之寶幾唔好意思啦，係咪先？可以咁就呢隻啦。哇喂，真係生猛啊！嗱，好似咁啊，生猛啊，係咪？嗱，你睇人哋啲肉蟹，隻都係咁鬼生猛嘅，攞嚟做避風塘一樣係咁好食嘅啫，係咪先？嗱，再整份大隻嘅羅氏蝦，做呢度嘅招牌菜1號烤蝦，咪一樣咁話啦，好唔好啊？唔抵個提議好。嗱，睇落去雖然唔係咁隆重，但係非常之唔簡單嘅呢幾道菜，全部都係呢度嘅招牌。首先係我頭先揀嘅大隻紅當當嘅1號烤蝦，記住一定要舔佢個靈魂醬汁，秘製百香果醬，跟住就係連配料都係自己秘製過，廚師推薦避風塘炒蟹，仲有百香果蒸鮑魚啊！喂，話時話點解呢度咁中意用百香果嘅咧？事關啊大廚同我講，佢哋嘅百香果汁係秘製過嘅，非常之清甜，一啲都唔會酸啊！喂，阿壽星仔你好似唔食鮑魚喎，咁我幫你食埋佢啦。仲有呢一碗啲料多到幾乎睇唔到啲湯水嘅海皇湯啊！靚唔靚？重點推薦呢個湯。點啊？係咪好食咧？喂，係喎，呢個蝦蟹啊，好似都係你中意食嘅，做咩停下手咧？峰哥幫揸機啊嘛，收我500蚊工資，你唔好咁勤力啦，食下先講。係食飽好滿足，整翻一張全家福。事關呢班小姐姐講咗一個無法抗拒嘅説話：我哋由細睇到你大嘅，識玩識食200，關注我哋一定發。